跟住嚟到第二節第六到第九場嘅分享，咁啊第六場係4班馬跑1200米，咁呢場馬咧其實啲馬就好水下噶，即係3-2隻咧就有啲賽績啦，咁啊其他馬咧真係好難揀上手，咁啊逐隻馬同大家分享一下咯。咁啊1號穿甲戰鷹，咁啊第一次啊，佢咁耐都未嚟過快活谷噶，咁啊第一次跑，咁啊今季其實成績咧。佢主要你見到佢成日跑位置咧，其實佢啲位置係3班位置嚟㗎，級數係夠㗎。咁啊，草地泥地佢都跑到嘅，其實咁啊，大家印象可能覺得個泥地仲犀利啲添啦。咁啊，最近2仗降咗落嚟4班，其實跑得唔差㗎。上次跑得稍為輸遠啲5個零馬位咧，因為佢排14檔啊嘛。咁啊，今次落到嚟咧排個6檔係靚檔嚟㗎。咁啊，血統 War Decrease 嗰係咧始終如一啊。咁啊，堅闖時時精準，其實快活谷好好嘅喎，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以啲馬嘅平穩狀態 class 喺呢度佢高晒㗎，咁啊重磅啊重磅啲啊，艾少禮係騎得之人，都係唔可以4選咧唔要佢嘅，要翻嘅。咁啊2號添開心啦，咁呢隻馬就上次咧就飛到馬到啦落飛，咁啊贏啲對手係季尾唔係叻㗎啦，同喜啊老鼠班嗰啲好似黏地，咁但係伍鵬志練呢隻馬咧從來都係練得叻嘅。咁啊，以往試過打搭贏啦，係咪啊？禮拜3跑完，禮拜日又跑贏，連贏2場1000啊！快活谷沙田，咁呢啲係好馬嚟嘅。咁啊，練馬師已經今季好難得幫我贏一場啊！今次就134磅咧，唔係咁易再跑，但係狀態靚嘅嚇，你中意可以買嘅。咁啊，3號君子呢啲就自己啦，我一早已經講啦，佢嗰次贏老鼠班係濕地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咧上次跑翻咧就跑第尾。咁啊，跟喺中間一直路就冇晒，咁啊問話梁家俊都解釋唔到嘅。咁啊呢啲馬咧，其實個進度樣嘢，你睇個模式樣嘢都未夠啊。歐洲馬，我覺得就俾啲時間佢啊。4號合火飛馳啦，咁啊呢隻馬就好難得噶啦，喺4班贏嗰場1000米後上啊，布文同佢，跟住咧連續跑4場都跑到一注賽咁樣啊。嗱呢隻馬咧，我查佢健康係冇問題嘅喎。咁啊呢啲馬唔知係咪進度整咩嘢有問題啦？因為你已經喺阿威哥馬房咧都咁嘅表現咧，佢可能就進度徘徊啊！呢啲馬試閘有嘢㗎，樣都做㗎，佢冇古靈精怪嘅，不過就係咁咯。咁啊今次抽個1檔臨場，大家睇睇啦。咁啊第6場應該就如果天氣預告咧，佢有機會雷暴雨嘅。你話如果唔係天氣影響咧？第5場會壓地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呢一場馬咧，佢排個1檔應該有利嘅。咁啊，第5號啦，日馳千里，咁啊，上次叮當碼頭輸俾隻念光芒啦，咁啊，其實就我覺得啊，硬淨啲贏咗噶啦，過終點嗰下個勢上翻嚟係，佢唔係叮當碼頭輸啊，各位，佢騎唔起隻馬，你睇下上嚟，即係佢撻到最後30隻馬先至再 pick up 翻上嚟，如果艾少禮贏咗噶啦。咁啊對事啊，唔係對人。咁咧就今次咧，無論時間樣嘢咧，佢都應該好啊。用翻上次跑法啦，8檔跟喺前面3、4位係咪啊？咁啊再跟住6號啦，時時開心。咁啊上次咧，佢係輸俾啲電玩精英啦，係咪啊？佢係好怪喎，上次佢排內檔1檔鬼咁靚嘅檔咧，佢跑下褪咗落去第5、6位，其實即係5、6格㗎，好後㗎，直路再捐翻上嚟咧，你又覺得佢爬下啦，係咪先？其實佢已經失盡先機㗎啦。上到嚟佢都係叻㗎啦，即係有啲即係隻馬應該有啲進步啊！之前你睇下跑場場都10幾名㗎嘛，咁啊今次狀態好靚啊，好靚，抽個3檔咧，正正經經已經發揮到㗎啦呢度。咁啊7號惺惺相惜呢1000馬轉過嚟沙田快活谷咧，直路轉快活谷跑1200咧有難度㗎，咁啊2檔前邊佢夠快嘅，係驚佢最尾嗰幾腳嘅啫。咁啊，如果你哋話喂，我想買隻側身馬，佢少跑有體力喎，咁啊唔反對嘅，個2檔幫到手啊，係咪啊？咁啊8號啊小魔怪跑下咧，又唔係好犀利啫喎，再去查翻佢啲績，嗰場贏馬贏得天天更好咧，係大利放頭噶嘛，佢係改變戰術成功係咪啊？走甩咗，咁啊天天更好擠一段，擠咗之後就冇啦，輸俾佢，咁跟住佢再跑翻，其實佢最近表現同以往都係差唔多。即係衝少少嗰啲咯，稍有意外啊，起步慢就冇㗎啦呢啲馬。咁啊，睇你個人中意啦。我覺得啲馬唔可靠。9號精彩勇將咁啊，方仔啲馬喐得都喐晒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呢隻馬咧就
進度慢咯，喺直路追過第四。咁啊，方仔見到呢啲馬佢唔逼你嘅，唔強求啊。咁啊，今次排10檔咁啊，跟下跑啦。10號神義金剛，你見到隻馬咧，成日都睇紙上賽績啊，都唔係輸得遠啊，追得近。如果你睇埋時間，有陣時爆啲末段都幾勁噶嚇，最快末段佢都開過噶。但係點解成日都唔得咧？應該係個身材啊，900幾磅咧影響咗佢嘅能力啊。即係你跑短途咁嘅，即係好似 Mini Cooper 咁樣，你點樣快咧？快唔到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冇計啦，呢隻真係啊，先天不足。我再跟11號啦，領袖勁力嗱，雖則話跑咗2場第4啫最近，但係嚴格嚟講咧，嗰啲喘勁嘅樣嘢都唔係好犀利嘅啫。咁啊，今次換下人，用阿田泰安咁啊，石哥不嬲信佢噶啦嚇，睇下會爆得好啦。咁啊，呢啲馬去側身咧，你又唔好睇死佢住係咪啊？即係佢後生啊嘛，咁啊或者有啲進步啦。咁啊季尾，咁啊12號啦，閃電武士要講下呢隻馬各位啊，今次抽個12檔就基本上就唔使睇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唔係嘅，啲馬咧追咗幾次咧，末段咧都追得勁噶。佢生勾已經追得好嘅，沙田1400嗰啲係啲時間好靚嘅。嗱，今次咧，我覺得佢賽前功夫好認真噶。阿楊明倫無論試閘啊磨佢，嗱大家記住啊，希斯嗰啲馬咧，長途短途都好啦，佢磨一段嗰啲咧，呢個係個手法嚟噶。咁啊，識馬嘅朋友就知噶啦。佢磨一段嗰啲咧，撻起嗰隻馬咧，就嗰隻馬係真係會即係會提升得唔錯。以前啲東方飛影啊，今季幾隻都係用呢招咧，係得嘅，就唔係咩馬都用嘅。即係佢用呢一個方法去鍛鍊嘅馬咧，係有個意思嘅。咁啊，係仲有啲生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以佢能力喺呢度咧，孭到最輕磅咧，如果前邊俾佢拍到埋嚟5、6位咧，有得贏嘅呢馬各位。咁啊，所以咧就留意一啲閃電武士啊。跟住嚟到第7場啦，咁啊3班馬跑1650米，咁啊出咗片同大家分享咗3匹馬啦，做膽啊中意1號嘅右龍串鳳。希望咧隻馬就有啲底質咧，咁啊季尾小跑，咁就可以賺翻啲形勢啦。咁啊巴道奇有誠意嘅，啊純粹買班底啊呢隻馬嚇。咁啊配腳咧就勁好運呢啲啊，梗係要啦8號呢啲。咁啊前次1800米就跑過第2啦。咁啊上次其實佢輸俾極光之子咧，佢沿途走位冇錯嘅喎。咁啊但係去到直路拉出外檔衝咧，衝落就麻麻地。咁啊就咁睇狀態，而家就好靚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另外1650米梗係唔可以少得隻有財有勢啦。咁啊，做足功夫啦今次。咁啊，可惜咧2隻馬都抽咗個外檔，真係要考下啲騎師嘅騎功啊。咁啊，今場咧好彩就有幾隻馬都新馬都係未得住嘅。咁啊，2號嘅傲勝啦。咁啊，上次係初出就跑1400米，即係尾場啊櫻花酒杯贏嗰隻綠野飛馳嗰場咧。咁啊，濕濕地地啦。咁佢本身呢隻馬咧就狀態就未夠水準嘅。佢喺外國咧就跑到1800、2000嘅，咁啊贏贏1500米嘅，但係你睇個血統 Superstar 咧，呢個馬就冇理由跑咁長喎，因為我睇晒個兩線，咁啊唔好理啦，咁啊今場機會麻麻地啦，咁啊4號啦，傲視同群，10月跑完到而家噶啦，半年冇跑啊，因為個左後蹄咧個跟腱受傷啊，咁啊做功夫啊正常做咯，依家咁啊睇就冇問題噶啦，而家啲獸醫咁昌明咧就。你又唔會有隻跛馬出嚟跑，你唔使擔心啊！咁但係傷愈復出咯，叫做啊，咁啊睇下你個人中意啦。咁啊未傷之前咧，嗰個第5就放翻嚟就慢步速㗎咋，就係有財有勢贏啊超加加㗎啦嗰晚，佢係跟大隊翻嚟嘅啫，唔係展現到咩特別實力嘅。咁啊5號我做到咧，其實個流完鼻血最近都跑得唔好㗎啦，雖則話試閘咧有啲起色啦，叫做啊1200米嚟閘，但係呢啲馬談唔上信心。不過呢個騎師咧真係冷門犀利㗎嚇，因為弱對弱嘅時候都有隻過終點㗎嘛，係咪先？你拖佢咧，我又唔反對喎。呢隻馬咧都有冷門命㗎，係咪啊？咁啊試過60倍跑第2㗎。咁啊6號啦，咁啊聖兄弟咁啊第一次跑得唔好就嗰個裝備樣嘢唔啱啦。咁啊上次正經翻操練翻都跑過第8，咁啊叫做輸得冇咁遠咯。嗱咁啊呢隻馬用阿黃寶嚟，目前水準咧就係水準狀態咯，不過不失。咁但係呢隻馬記住喎，咁啊禮拜3咧有雷暴雨嘅，有機會嚇。你話跑到呢場咧第7場落得大雨咧，佢濕地好嘅呢隻馬，記住啊大家嚇。咁啊7號起豐年啦，咁啊雖則話跑3場10、12、13啊，
咁啊達哥用阿希威森啊老拍檔啦，最近狀態靚啊，我啊負責睇狀態嘅。最近咧開揚得好緊要，即係以佢能力啊咁樣而家睇咧唔錯喎。其實佢陣上你冇睇佢輸十幾啊，佢都走得唔錯㗎，有啲走勢㗎。咁啊，只不過就話啲新馬未適應水土咧，嗰個連貫性加唔到咁解啫。睇神操隻馬狀態有進步啊。咁啊9號大文豪啦，咁啊呢隻馬咧就佢本身都係啲1600打上㗎啦，睇個血統嗰方面。咁啊今次轉跑1650米係啱嘅，馬個樣係靚啦。咁啊神操咧就正常咯，就正常準備啦，唔係話太大進步嘅啫。用阿志宏大師嚇減3磅。10號棒棒糖啦，嗱白金礦咧係咧咁啊長雞得啦，爸爸係咪啊？咁但係呢隻馬咧好怪嘅成績喺香港最叻就全部短途係咪啊？跑過一次1650嘅啫，就有蔡明紹同佢騎就跟喺個第3位，咁啊沿途跟前啦，第2格啦，翻到嚟就冇晒嘅。咁啊今次咧方仔又唔幫佢報短喎，嚇幫佢報長喎，我就唔識諗，我就覺得唔好嘅，我自己覺得嚇。即係你要諗下走有冇着數先，如果你係走頭有着數，你可以要佢；如果唔係，佢冇乜板斧嘅喎。11號富國兄弟啦，跑多咗啦呢隻馬，跑多咗啦，依家就減分啦。12號嘅智有星，咁啊水土未夠啊，呢隻馬咧就如果你睇翻佢爸爸嗰係咧，應該都係中距離會好啲咯。咁而家隻馬好生下㗎，唔使擔心啊。嚟到第8場啦，咁啊2班馬跑呢個1200米，嗱呢場馬特分賽嚟嘅，最高分啦，咁啊2班賽大家知道啦，80、100啊嘛嚇，呢場就唔係嘅，75、105，即是話一班馬又有得跑，好似幸運有你，咁啊3班馬咧75分都跑到嘅，咁啊今場就冇啦，最輕磅就84分，咁啊留意下啦，咁啊1號嘅幸運有你就好少跑快活谷嘅，但係跑過一次。4年前啊嚇，好耐噶，輸俾暖在你心啊，大家都唔記得噶啦應該。咁啊今次咧近績唔錯喎，form 拉幾好嘅喎，佢真係有啲級數嘅喎，呢隻馬真係一級馬嚟㗎呢隻。咁啊用阿星仔咧好神奇嘅喎，佢唔係大隻騎師，但係佢成日騎啲135磅騎得好嘅喎。嗱剛剛啲光輝歲月啊又上到嚟，好多隻㗎啦，佢騎重磅135，大家查下。咁啊所以呢啲騎師騎呢啲馬咧，反而會啱嘅喎嚇，我呢隻馬要考慮嘅級數高啊。2號天天同樂咧，雖然話用雷神啫，呢隻馬就其實師傅就唔幫得太多嘅，反而你話用阿妹嗰啲減磅仲好。咁啊，但係阿妹又要騎小霸王啦，咁啊雷神嘅，咁啊133磅唔叻㗎啦喺呢度啊，即係問水啲咯。3號翠紅啦，佢都少跑133磅㗎嚇，嗰陣時孭103磅就喺第3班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今季又係超標完成㗎啦，成績相當之好㗎啦。而家個狀態不及贏馬時嘅。4號嘅競進輝煌，咁啊呢啲一貫嘅蔡約翰馬啦，即係襟跑襟姣嘅，係咪啊？你唔得就佢得，對手強啊！上次跑過第3係咪啊？咁啊唔關佢事啦，輸俾巴基之勝啊，咁啊扶搖世勁，咁佢嘅都係叻㗎，直路衝上嚟。咁啊只要唔好孭103磅以上咧，佢都係有競爭力嘅。咁啊布文騎排4檔靚啊呢隻嚇。5號維港智能前一次咧就爆大冷啦，上一次潘頓咧，如果大家記得喺沙田佢狂搶嘅，係都要攞爛嘅，但係翻到嚟都仲有第4喎。我覺得呢隻馬咧第2春啊，各位唔係符碌㗎，一次靚都仲係靚㗎。近期你唔好理啊，真係季尾呢2次呢幾次啊，伍鵬志啲成績相當好嘅。咁啊一方面就啲馬保養得好啦，另一方面就始終去到季尾啲分已經減咗7、7、8啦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你唔好理啊，新馬舊馬佢都練得靚㗎。呢隻馬靚啊，各位要啊呢隻。咁啊6號升龍區啦，冇法子啊，呢隻馬點都要當泥地馬看待。佢草地真係唔得啊嘛，係咪先？冇得搞啊，狀態靚嘅。7號魔術控制啦，咁啊最上2次都叻喎，一次係輸俾喜慶寶，上次直路啊輸俾直路王，顏色之王係咪啊？咁梗係唔夠嗰啲馬跑啦，但係佢都跑得好好㗎啦。今次咧好特別啊，將個開篷眼罩除咗喎，可能阿毛毛可能覺得隻馬咧唔想佢咁急啊，排個9檔，咁啊睇下佢點樣跑啦，唔係咁易跑啊9檔啊。咁啊8號嘅勇敢巨星唔係季初嘅勇敢巨星啊，狀態啊唔夠，唔要呢隻。9號有愛心得，咁啊上次就係同魔術控制跑啊，佢係追佢第4翻嚟緊啊，但係最快末段嘅喎。賽前咧又係我頭先講啦，好似嗰隻閃電武士咁咧，又係力磨嘅呢隻馬。咁咧同
同主馬嚇，仲有啲人和家興咧，都一班人出㗎，咁啊，所以咧有備而來呢隻馬咧一定要。再跟住10號啦，小霸王阿妹喎，111磅11檔，我都想要啊，因為呢啲馬咧路有專長，佢啊班底亦都係唔錯㗎，跑呢個路程，咁啊追上嚟就做腳咯，呢啲嚇可以考慮做腳。11號輕馳千里，上次係老襯咗啦嚇，神級騎師。咁啊，唔應該俾巴基之星埋嚟啊，搞到自己就處於一個相當惡劣嘅位置，咁啊變咗第3碟要走係咪啊？咁啊追人啊，梗係唔得啦佢。而家狀態一樣咁靚嘅，我覺得有啲唔服氣㗎，再跑。不過佢就唔好彩，佢抽到10檔啊，有隻1檔嘅天天同樂喺度咧，佢都幾麻煩㗎前邊。咁啊仲有維港智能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倒翻轉嚟諗啦，各位，咁啊應該有步速喎，有幾隻快馬喺前邊係咪啊？咁啊所以咧我就留意啲後上馬嘅。咁啊，幸運有你有班底啦，咁啊，另外就有愛心得好中意，阿妹我都中意噶，小霸王，咁啊，告東尼用佢通常都係好噶嘛。嚟到最後一場啦，第9場3班馬跑1200米，呢場馬咧就相當有競爭力噶，我個人認為有2/3嘅馬都有得爭嘅。咁啊，逐隻馬講下咯，1號嘅東來欣賞，咁啊呢隻馬今季大熟大勇啊，各位啊，升晒呢噶啦，上次阿樂仔133磅都追得咁犀利咧。呢啲馬佢 fit 到好緊要啊！大熟大勇咧，你唔好估佢用以前嗰啲印象嚟到判隻馬嗰個能力啊！佢不斷去升呢嘅，咁所以啊，鍾易禮咧嗱冇問題嘅，呢個騎師騎功好好嘅，呢個騎師睇佢點發揮啦，9檔咁啊，佢都係減2磅啊，同阿樂仔一樣嘅啫，132磅今次。咁啊2號競進王者啦，咁啊上次咧就走甩咗啦，寶駿同咗隻可靠大師佢追翻個第3翻嚟，咁啊緊緊壓住嗰隻咧星雲笑着，佢啊不嬲都係犀利㗎，喺快活谷咧爆得勁嘅。咁啊今次咧就加咗1分，咁啊131就變133磅，咁啊睇下星仔點樣騎啦，靠追嘅呢隻馬嚇。咁我覺得咧就可以考慮嘅腳啦嚇，冇乜冠軍上。3號人和家興啦，咁啊呢啲老馬就盡地一煲㗎啦，用阿布文啊睇下幫得幾多得幾多啦。咁啊，自己再現場啊，再鄧翻雲嗰個優勢啦，放好定追好啊！我自己方向就睇追嘅。咁啊4號啦，咁啊傑出雷霆，咁啊前2次贏馬啦，贏嗰啲有備而來、有備而戰咧，實在係個績唔錯噶。你咪睇佢濕地啊星月飛雲嗰啲，佢都甩開晒啲對手噶。係增程14啊，輸得遠啫，其實場場都喺度噶。上次咧咁啊入到直路輸俾啲香港仔同啲堅先生，塞咗好耐車㗎喺裏邊。咁啊第4就係國千金啊，咁啊2隻馬咧，我覺得今場都可以考慮嘅。咁啊反而國千金排8檔咧，就我仲中意啲喎嚇，走出邊咧。咁啊根據翻上季尾咧，大家要記得最後一場馬嗰啲嗰啲至尊貴寶啊、勇霸龍啊，全部大外檔冚上嚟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咁啊，所以同大家回憶翻上季嘅尾場啊，都係利冚噶。當然啦，有步速嘅嗰個情況。咁啊，今場咧，我覺得都有啲步速㗎。咁啊，再跟住啦，咁啊，國千金要啦，隻馬保持進度，即係花旗一族嘅馬就應該仲有大把前途嘅，1230幾磅，正啊，係嘛？加州星球就係呢啲磅㗎啦。咁啊，6號啦，成康掠影嗱，呢隻馬要提一提各位啊。佢上次咧都係輸俾可靠大師同隻寶駿嘅，即係同場跑嘅。同場跑嘅馬咧，仲有嗰啲進藝快車都係嗰場嘅。咁佢又係抽12檔啊，陰公啊！咁啊，沿途走出邊咧，哇蝕到飛起嘅啦已經。但係直路佢都撲嘅喎，呢隻成康掠影，我都覺得咧睇神操角度咧，佢個狀態越嚟越好嘅啦已經。不過可能有啲朋友咧查開佢啲賽績咧就驚佢嘅。因為呢隻馬喺外地咧跑17場噶啦，即係咧可以咁講咧就已經用晒咁滯啊！咁啊嚟到呢度係咪冇得用咧？咁啊唔係絕對嘅，係咪啊？咁我覺得隻馬而家真係幾靚幾集中噶。巴道呢個騎師咧，佢係咁多個騎師，我認為騎大外檔最好嘅騎師嚟嘅。佢處理去歐洲騎師嘅疆城就得到啊！即係我講咁耐咧，各位我就話俾大家知，你唔好畫死佢，唔好畫死佢啊！呢隻馬。佢有啲質素嘅應該，咁啊上次冚得咁好，今次或者際遇好啲，咪有機會入到嚟咯，係咪啊？咁啊3、4重彩呢啲馬可以諗嘅，反而7號進藝快車上次咧真係完全冇招架之力喎，同嗰啲可靠大師寶駿跑咧，佢跟前噶嘛，係咪先？
完全冇板斧喎，爆又唔得，快又唔夠，咁啊唔好搞啦。應該個進度未夠，咁啊跑2場啫，唔係話咁快就話唔得嘅，進度未得住。巴到啦，龍城精將上季尾啊贏最後一場馬就歇暑，今季跑翻出嚟咧嚇死人啊！全部雙位數字，健康查過冇問題嘅喎，咁啊唔好估啦呢啲馬嚇，唔好估啊真係。咁啊9號嘅逍遙騎士，咁啊可能趁住隻馬勇啦，縮翻落嚟跑啦，1600米係咪啊？縮翻落嚟1200啦，咁佢都算係唔錯啦，季尾績啊，贏嗰啲包裝戰士咁啊，包裝戰士都贏啦。咁佢係好進步嘅本身，佢係1400米起家，照計1200都得嘅。咁啊步頻1200、1600都冇問題嘅，10檔就難跑少少。好啦，跟住呢隻我中意啊，10號嘅佛亮老窩，啱形勢，主要中意佢。11檔唔驚啊，頭先講啦，係咪啊？大外檔冚咧，我覺得呢個就田泰安跑線啊嘛，跑到尾場咧啱呢個人啊，好靚狀態呢隻啊，我中意呢隻。咁啊11號繼往開來，咁啊上次咧佢4班績啦，贏啲快樂神區咧未證明太多，排10檔一路瀡埋嚟啊，布文騎得好流線嘅嗰次，即係咧隻馬就完全冇阻滯，直路一衝好輕鬆啊！你見到個騎師咧睇住你嚟食嘅。咁啊130磅贏完上嚟係孭120磅，咁啊係咁樣有少轉變啫，操練冇放鬆過嘅。咁啊呢個馬房不嬲都靠得住啊，文家良係咪啊？如果你今季淨係專注到呢個馬房，你都贏好多錢㗎啦。咁啊用艾少禮又啱啦，係咪啊？咁咧就閃電小子呢啲又係好嘢嚟嘅，呢啲騎練合作冇問題，中意可以要㗎，啲馬會進步啊嘛。10號勇冠群英係靚翻啲㗎啦。咁但係咧靚翻啲，快活谷冇乜積嘅喎，佢沙田1400積，講快佢應該又唔夠隻人和家興嗰啲快嘅，咁啊可以做下步速咁啦，同啲進麗快車呢個2、3位之間啦，咁啊睇下互動點樣啦，咁我方向呢場咧睇後上馬㗎嚇，咁啊睇下總結咯，咁啊最後嚟到總結啦，咁啊全日重心咧有鬥志有狀態嘅馬就稱先啲啦，兼且排到好檔位嘅。第2場嘅天下寵兒咁啊一路進步緊㗎啦，咁啊第3場家樂寶區都係啦，季初減咗好多分㗎啦，減過龍啊呢啲馬，咁啊5班贏嗰場上翻嚟4班一樣咁惡，咁啊用下雷神啦，咁啊放心啦。咁啊第8場咧呢有愛心得咧好積極㗎，咁啊喺呢場我覺得咧有少少錢分添喎，呢個重心啊，咁啊加埋佢落去。咁啊冷門方面頭先咧逐場評述嘅同大家講咗啦，咁啊第4場嘅寫我奇瑞咁啊。睇下鍾易禮點樣流放啦，8檔攝得好咧，有機會啊！咁啊閃電冇事啦，第6場啦，咁啊積極啦，咁啊季尾咁啊睇下神級騎師2位華人騎師點樣跑啦。尾場咁啊估計啊，我自己方向咧就會有得冚嘅。咁啊自己中意嘅佛亮老窩就熱門啦，咁啊冷門嘅成康掠影棚嘅12檔巴道咧，佢都時有佳作㗎。以往嗰啲醫神咧，包到落大尾都可以贏得到嘅，咁啊呢隻馬咧就狀態喺咗度噶啦，咁啊級數喺呢度咧有得爭下，咁啊賠率咧就又唔算太冷嘅，我睇翻咧目前啊已經6點鐘啦，咁啊10幾倍啦，都啱噶啦。咁啊騎師王咧我就揀艾少禮啦，咁啊一哥今次騎3場，咁就機會應該就唔係咁高嘅啫。咁啊練馬師王咧，我啊其實中意尤達榮同告東尼我都中意噶，咁啊尤達榮中意少少，佢啲馬嚇唔係個人啊。咁啊5.5倍，咁啊等埋個賠率我至出嘅，其實個片我錄咗噶啦。咁啊投注攻略咧就喜歡呢一個2串3啦，咁啊第3場我就3、7場都出咗片俾大家噶啦，咁啊撞一隻冷門，咁啊第3場啊撞隻暴風雷啦，咁啊估計都會有雨噶，咁呢隻馬就落雨叻噶，咁啊跟住就係喜豐年啦，咁啊狀態好啲，呢啲馬都係冷門嚟嘅。咁啊大熱不穩咧就我啊見唔到啦，咁啊。今集就講到呢度咯，最後一集第88節賽馬，咁啊星期3聽日咧就會6點鐘同大家直播，咁啊祝大家聽晚食個美糊好運啦，拜拜。